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咧係都市星空咁啊！上次畫過喺海面有個帆船嘅帆星咁啊畫埋呢個都市嘅星啦咁樣嚇。咁啊，其實而家就喺都市咧見到星星就少咗好多啦。其實應該正確講就好難見到星星啦嚇。咁啊，一係就係光污染啦，一係咧就係出街嗰啲嘅街燈啊、霓虹燈廣告、LED 嘅屏幕啊咁樣，咁嗰啲光就反射啊、散射啊，咁使到即係個天空變得好似係唔係黑夜咁啊，星星都變得好模糊啊咁樣，咁啊同埋建築物嘅林立啦，咁啊黐住晒咁樣就即係遮天蓋地咁樣，咁啊遮住個天空咁啊睇，好似成埲牆咁樣，咁睇唔到星星啦。咁同埋生活節奏都有關係嘅，咁成日大家趕住咁樣，都冇時間即係抬頭睇下天空啊，睇下周圍嘅景物啊，咁反而就即係耷低頭睇手機啊、Instagram 啊、YouTube 啊咁樣嚇，咁啊唔會即係抬起頭望星星。咁即係講真，即係其實即使喺城市裏邊睇唔到星星啦，唔代表我哋感受唔到星空嘅美嘅嚇。咁啊，有時去下郊外啊，或者一啲嘅海邊啊，咁樣都係可以睇到，即係就 depends on 嗰個天氣啦，一定要係即係冇雲啊、夠黑啊咁啊欣賞星空咁樣。唔知大家又喺城市裏邊望唔望到星星啊？咁啊講翻幅畫咁啊用一個我又唔想用黑色噶嘛，咁啊諗下用啡色做個 background 啦咁樣，咁就剪咗一個紙嘅形模係啲嘅都市嘅形模啦，咁啊有啲突出嘅建築物啦，即係有呢一個嘅國金啊。或者呢一個嘅中國銀行啦咁樣，咁啊用擦膠筆啦咁啊擦咁樣，咁啊唔使好實咁樣一個畫出嚟咁樣，我覺得咁嚇，咁啊再畫一個嘅超級月亮咁樣啦，咁啊用翻即係上一次呢個繁星咁樣，咁啊畫呢個超級月亮咁樣，咁啊大個咁樣。咁啊畫完之後又係用啲白光筆咁樣喺側跟點綴下咁樣，咁啊畫完呢一個嘅都市夜空啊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